Hello，大家好，Hello，我係所長。我係廚房佬，今日我哋要講啲好複雜嘅話題喎，係好複雜死。因為我哋今日係幾號啊？2025年咁12月16號啊，港股跌咗，起標港股跌咗成幾百點喎，跌翻去二係萬五千點頭係咪喎，跌咗一個幾月？都唔知喎，唔知喎。反反覆覆咁樣係喺12月就係咁喺度跌啦，其實不過都唔係係嘅，即係好難講。咁我哋今日講下啲宏觀嘢，我哋好少好講噶嘛，即係係嗱，你而家美國又確定減息啊，整個 RMP 出嚟啦。係咁呢個一方面啦，係咪？係又變相 QE 啦。係咁中國又15/5啦，又開咗個咩經濟大會啦。冇錯。咁啊講下啲經濟點做啦。第15個5年係啦，係啦。計劃。係咁另外呢個後面咧有個搞屎棍就日本啦。而係家成個我諗全世界而家即係個下跌都係因為即係日元驚佢加息，跟住升值，跟住係引發啲拆倉嘅行為啦。咁啊嗯搞到咁啦。嗯咁所以就係咁啦。好。喂，咁你點睇啊？美國我點睇？減息美國減息點睇？嗯我覺得佢好鬼嘥氣啦，即點解？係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成日喺一個月之前咧，啲新聞嚇成日話鮑威爾話咩鷹喎，放乜嚇鬼鷹喎，即係講一大堆廢話之後咧，嚇結果都係要減息。係咁喺我角度睇就係即係兩樣嘢諗嘅啫。嗯。第一就可能佢純粹心理戰廢話啦，嗯第二就可能都係好悲觀喎，即係第二啊，就係佢不得不減息咯，可能我覺得兩方面啦。第一咧，係減息咧就一定係舒緩下啲實體經濟嘅一啲嗯壓力啦。因為係佢都講咗啦，即係其實佢無論嗰個RMP 計劃叫咩名都好啦，佢係其實都係印錢啊嘛。咁印錢佢嗯講到明就係 reserve management 啊嘛。係 reserve management 即係話銀行金融體系嗰個銀行咧，即係一個係儲備金唔夠，佢要補充翻。嗯因為銀行嘅儲備金佢而家係美債嗰啲唔計入去嘅。係咁佢唔夠嘅時候，你啲錢攞咗買美債，咁準備金唔夠，咁你咪要 call 窿咯。你一 係 call 窿嘅時候，咁你引發好多連環嘅嘢噶嘛。咁嗯即係其實即係呢個我上次直播我都講過。咁其實呢樣嘢咧就係其實一個好大嘅隱患嚟嘅，即係説明咗佢嘅實體經濟入邊有好大嘅問題。嗯咁而家咧其實即係話美國啦，佢而家除咗你話佢而家實體經濟麻麻地咧，但係佢而家面對緊嘅問題咧，其實遠比呢個複雜嘅喎。即係佢又唔想嗱，一來啦，佢又唔想個股市跌啦，因係為股市一跌咧，佢又會令到即係一系列嘅問題產生啦。你係見到阿侵琴日好似出咗條即係出咗個 tweet 就話，喂，係咩股市跌啦？我以為佢升添，佢出咗個咁嘅説話，扮嘢係啊，扮唔知嘛，即係跌就唔知咯，真傻係啊，係扮唔知，係係咯。係啊，係跟住所以佢扮唔知，跟住就扮傻啦，即係話唔知啦。係咁但係佢呢件事係應該係好值得關注啦。咁但係個市場上面有少少值得我哋注意嘅嘢就係話嗰個 AI 敘事咧係開始有少少變化，有咩變化咧？啲人越嚟越質疑就係話究竟你咁多錢投咗入去 AI 入邊係咪真係賺到錢㗎？嗰啲人都係錯嘅，可能係。點解咧？係，唔係因為永遠都係唔係？我可能會好記得就係嗰陣時好耐之前啊微軟嗰個啊 Seya，嚇即係嗰啲 DeepSeek 出現啊嘛，係跟住就話佢講話 DeepSeek 出現咗咧，就更加多人買芯片。咁佢又啱喎，即係之後好多人越多咗芯片，多人買芯片喎。但係到佢所以自己唔買咯，所以依次就冇事，我都相信。到佢自己唔買咯，係啦，跟住就變咗租。係啊，但係你睇下租，冇事嘅即係嗰啲 CoreWeave 嗰啲係公司，你睇下佢嗰個購咧係好黐線，係即係得1蚊就借10蚊，揾 GPU 去抵押去借錢，係。哇！即係十幾嚟喎借錢，哦，即係如果你啲 GPU 租出去產生唔到十幾個 percent 回報，你連息都唔夠俾喎唔驚喎，嚇。因為首富話以後錢唔再係一個問題。喂，所以咧而家美國咧又開始唔理開闢第二樣嘅係敘事模式，我覺得。好咁呢樣嘢利好 Tesla 啦，我呢兩日都有講，就係話佢必須要嗱，如果市場質疑緊AI 嘅商業化嘅潛力嘅時候咧，係佢就話呢樣嘢係嘅，但係咧我哋仲有機械人，機械人嘅生產力係無限嘅，咁佢可以咧就好似你咁我講，係佢就可以做好多人類嘅 task 咧，解放晒啲人咧，咁我哋以後就唔使俾人嘅數量去限制到佢 GDP 啦。即係咁樣，咁佢咪有好多增長咯。咁呢個咪繼續吹個股市個卜卜卜咯。係即係呢啲由呢句説話要落實，我諗都可能要30年。係咁但係你3日就可能將呢啲嘢反映晒啦嘛。咁我又會變咗擔心第二樣嘢喎。擔心咩啊？咁啲機械人會唔會識得自己去起發電廠？咁啊唔會啦。咁電從何來咧？咁兩隻互抄咯。
係咯，唔係到時，唔係我到時可能人類做嘢仲有優勢嘅，因為人類食物。唔係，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話美國個經濟，你話短期要佢實體經濟去復甦，基本上已經係 mission impossible 啦。係。你話要短期佢個政府財政收支平衡，呢個更加 impossible 啦。佢美國政府都好明白講佢嘅國策就係話，佢要靠 AI 嗰方面嘅嘢振興嘅 GDP。係啊，即係佢話俾你聽，佢呢樣嘢必佢去炒股咯，係咯，必做嘅。係啊，即係咁你要做呢樣嘢，係你唔係你要做出成果先得㗎。你而家淨係講啫嘛，即係都唔需要嘅。咁你捱到去做幾多年做啊？下次美國大選咁捱3年咪得咯。係，咁你當冇事發生啊？到時俾下一個咯，都係嘅。咁你成個國家嚟講，其實美國而家都即係深深咁令人憂慮。係，即係我覺得嚇。咁當然炒股可能另外一回事，因為佢哋一定會想用辦法唔俾嗰個股票市場跌得太勁，係或者係甚至要佢升添。咁但係點樣做到咧就唔好問我啦，因為呢樣嘢唔係因為我哋都憂慮咗幾年。係啊，但我哋憂慮即係應該咁講，我哋憂慮嘅嘢咧係就慢慢一樣一樣發生。係啱。咁你譬如話GPU 當年我就話GPU 好大機會係會被取代啦，係即係或者係佢唔係一個持久性不斷需求嘅嘢啦。係。咁而家連嗰個 Broadcom 嗰個 CEO 都衝出嚟講就話，嗰啲巨頭陳先生就話全部都會用專用。其實你嗰個講法都係啱嘅，你講。係啊，唔係其實你呢啲咁嘅芯片一定係走向專門化，即係你諗翻阿老王嘅起家嚇，佢喺嗰個時代就係 CPU 就係王者啊嘛，即係 CPU 做晒所有嘢。係啊，但係佢起家佢嘅差異化就係話，發現都多人打機喎。係啊，咁好多人打機咧，咁嗰啲圖像嗰啲運算啦，如果要一粒 GPU 做晒所有嘢咧，就好辛苦喎，好慢喎，啲畫面好幼。係啦，所以佢就整個 GPU 出嚟。係啦，專門即係另外插㗎嘛，係。係啦，就專門運算嗰啲圖片。喂，其實佢都係專門化出身嘅。即係其實呢條路徑一定係由通用去專用，專用再去專用。即係你之前都舉好多例子，又話你就算係挖礦都係咁啦，GPU、CPU 挖完到 GPU 挖完到 ASIC，冇錯 ASIC 挖完就再 ASIC 分咗好多種，唔同嘅嘢。即係我哋好似人咁樣好多器官啦。你會唔會用下半身思考啊？有時會。你通常都用上半身，即係上半身思考。唔係即係咁講。係咯。你好多嘢係其實以而家嘅技術所限咧，應該就行呢條專業化嘅路嘅。係啦。咁將來你話如果有啲咩量子計算啊，嗰啲係另外一回事，因為呢個係嗰個技術嘅範式轉變嘛。係。但係即係所以咧，就話有陣時讀下歷史都係好，了解一啲事情點樣發展，你就唔會太過麻木咁落。冇錯。即係而家問題就係話，仲有一樣嘢就係連朱西咧，佢都話要用啲模型蒸餾喎，用一千文喎。用千文啦，俾我係佢都用啦。佢會唔會連 GPU 佢連嗰啲 data center 都唔用咧，唔租咧？即係佢全部將呢嚿嘢 scale back 咧，佢都有機味嘅。即係佢係精得尾啊嘛，佢最叻係賺錢，佢最叻唔係技術，最叻係賺錢同圈地啊嘛。係啊，咁啊因為阿里雲個賺錢係少過其他雲噶嘛。係啊，佢用阿里雲都唔出奇嗰時候。咁啊唔得，咁又唔得，你諗得太咩啦？比較侵雲，用阿里雲啊，佢哋應承咗6000億噶嘛，係咪？咁有陣時錢賺得少咗咪少啲，6000蚊算啦。所以其實你話美國經濟同美國嘅股市咧係兩回事嚟。我始終認為咧，即係我對個美國嘅經濟嘅基本面咧係深深嘅憂慮。佢冇憂慮，佢唔需要 QE 啦。佢即係做 RMP 就話俾你聽，佢嗰度出咗問題。國債冇人要，有人要，海外有咁多人要，佢就唔使自己買啦。反而我諗呢個問題，我仲悲觀喎。係嘛？我第一時間諗嘅就係，既然你嗰個拗乜鬼嘢同 QE，即係都差唔多嘢啦，唔好話一樣啦。咁點解唔直接 QE 啦？咁我反而憂慮嘅係咪佢 QE 唔到咧？唔係咁佢 QE 會引起一樣嘢噶嘛？係。如果你真係佢呢啲嘢都呃細路嘅啫，即係你成年人就知佢係同一樣嘢嚟㗎啦，改個名啫。咁佢呢個細路唔知噶嘛，一聽到 QE 可能唔知某啲地方嘅國家聽到呢個詞語就話：哇咁你印錢，我啲錢咪唔值錢，我啲錢唔值錢，我做乜要買啊？哦，有道理喎，係咪先？即係所以佢咪用一種好技術性 technical 嘅人。去將呢啲嘢包裝到好似其實我係管理緊銀行個準備金，而唔係管理緊個美國國債咯。但係實際個問題係佢係管理個美國國債啊嘛。係你有人買你就唔使咁啦。
係啱。係咪結論就係咁啫嘛？你中國肯同你買，日本再同你買多啲，你使乜咁樣啫？唔係，所以嗰陣時我同佢傾過，其實可能依家美國問題嘅根源咧，即係佢08年點解企得翻起身最大原因係因為中國大力支持佢，佢買債係啦，幫佢搞掂好多嘢。係啊，幫佢買債自己印錢啊嘛。但係你依家即係嗰陣時又對中國又唔知點咁樣啦，咁中國梗係唔同佢買啦，之後就咪而家咪唔同你買，你求佢都冇用啦。而家擺到明係扯，即係搲爛面啦。唔係因為買你啲嘢仲成為你嘅人質，邊個有得人同佢癲？唔係咁好難講。咁啊而家未通過我哋第二個要講嘅人咯，即係阿高市媽媽生咯。係，唔係我覺得可能即係呢排啲股市咧動盪嚇，其實可能個起源就係由佢上任開始，即係高市睇翻個時間點。係啊，係由佢上任開始。咁我自己覺得就係話日本其實冇咩求嘅啫，經濟都萎縮咗好耐啦。咁你話日本係又靠咩咧？咁當然你話日本有好多海外資產要睇 GNP， 唔好睇 GDP， 即係 D 係 domestic 啊嘛。係 nation 就包埋海外嗰啲，咁係嘅。但係咧，而家你無可否認嘅問題就係日本嘅通脹都叫幾嚴重啊嘛。係，而且佢國家有負債啦。咁你壓抑通脹嘅時候，你唯有加息將啲錢收翻嚟啊嘛。係。咁你點收咧？咁收咗會發生咩事咧？但係起碼有一件事，即係嗱，先撇開日本境內嘅，即係佢嘅經濟係點？因為人哋都衰咗30年啦，多一年都唔多啦，少一年都唔少啦。我覺得呢個問題都唔會成為佢高市媽媽生佢要落台或者點樣嘅一個核心原因。係，我覺得佢係想借呢樣嘢咧，就挾天子令諸侯咯。即係全世界你都睇得到嘅，全世界好似聽佢講咁。等佢仲好似仲擔心過美國嗰個美聯儲嗰個降息，即係嗰個議息會議。日本央行議息好似仲緊要啲。佢都唔係未試過彈弓手話唔降息㗎啦，試過一次㗎。我覺得高市嘅人咧，我唔係好了解佢啦，即係可能睇下咁樣咧。我覺得佢嘅人嘅意識形態好重，即係我會唔係即係嗱，一般人就可能會覺得嗰個人都係求財嘅啫。又或者咁佢只要錢滿足到咧，佢就做啦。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人或者佢背後嗰政黨咧，佢可能佢目標未必係錢。因為好簡單嘅啫，即係我哋稍為即係你歷史你熟過我啦，但係你稍為了解下啲歷史，你就知道其實即係日本嗰班人去二戰嘅時候點解咁樣打，個核心原因都係因為佢憂慮佢國家冇資源啊嘛。係，跟住佢要攞翻啲嘢翻嚟啊嘛。所以其實對日本，你諗下而家佢個國家千瘡百孔，爭人260幾個% 嘅債，即係個負債個比率同對 GDP 係咁，當然全部都爭日本嘢啦。所以你諗下，如果佢要解決呢個問題，佢唯一嘅方法係咩？唯一方法咪係再打過咯，再打過啊！即係你喺佢嘅角度去諗啊，即係你唔好話幾時打，但係佢要解決呢啲國內嘅經濟問題，係有乜嘢好過去搶？定係佢純粹係想做一啲嘢嚟振興翻，即係日本佢一路都俾人睇成為可能啲咩老三老四。我覺得唔係咯，即係想即係你 as a nation，你冇可能淨係純粹服務於自己嘅意識形態，而唔服務於自己嘅利益。都係，但係我覺得佢係好似心目中係想復興翻一種以前嗰啲咩大日本主義啊。係啊，咁但係點解要咁做咧？我唔知啊。你即係正如係你去台灣，咁台灣點解嗰班人係咁講，係咁台獨啊，係咁成咧？佢有咩？佢一定係有啲 personal 嘅 interest 㗎啦。係啱，係咪？佢一係就係 personal 自己有啲 interest，即係話佢買沽咗好多日元啊，或者買好多日元啊，或者買咗好多股票啊。咁我諗佢唔係呢啲，係佢真係想做一樣就係話，如果你日本要改變個 status quo， 即係改變現狀，佢第一樣嘢一定要係彈啊美國爸爸個袋，一定啦，彈到佢痛。咁而家美國爸爸應該開始有啲感覺到痛啦。係。咁所以我覺得佢就係話，我覺得佢一路會用呢樣嘢係復辟佢翻去自己嗰個軍國主義咯，即係向外擴充嘅前提就係佢要有軍隊嘅。不過其實我哋咁好簡單咁傾，其實都好難做到啦。即係你要復辟翻你國家嘅自主尊嚴嚇。我諗好緊要嘅呢樣嘢。第一時間你係打電話俾美國爸爸，咁你仲點復辟啫？唔係咁佢要有過程㗎嘛。咁你要同美國爸爸就等咁樣彈佢一下就好痛㗎。喂，你唔好再彈我啦，你唔彈我得，你俾我有軍隊啦。係啊，咁你俾我有槍啦，我幫你買槍唔係問題，5000幣一個全部攞嚟買槍，但係我要有軍隊。係咪？啲軍隊我養埋你都得，但係我要有槍，我要有軍隊。
係啦，如果唔係我就係咁彈你。即係我要咩？總之我名要改翻，唔可以叫咩自衛，一定係叫做戰爭部咁樣。係啦，即係本戰爭部。咁佢如果係咁樣嘅話，咁高市佢哋就已經係達到咗佢哋嗰個政黨或者佢個人嘅目的啦。你唔好講佢後面即係佢啲利益係點樣，或者喺邊度啊，買啲咩啊，賺啲咩錢啊，嗰啲係另外一回事。一定有㗎啦，呢啲就。咁但係呢樣嘢係符合即係成個日本嘅利益㗎喎。係咪先？我突然間對之後嘅發展好有興趣添。係嘛？你咪睇下咯。日本，因為日本其實你諗下，過去嗰幾廿年，一樣問題都冇解決過嘅。即係根本樣樣經濟政策都係錯嘅。佢刺激佢都刺激唔到佢嘅經濟，係咪先？即係佢一路都係唔得噶嘛。直到今年咧，就突然間巴爺爺入股啊，唔係今年，前兩年前，巴爺爺入股，跟住話日本好掂。咁但係佢實體經濟你去得多啦，佢好掂咩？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咯，又得啲主家有人，即係佢啲其實唔係特別好啦。你睇條街好嘅啫。咁佢嘅股市好繁榮啦。咁呢個咪就係即係可能係美國爸爸俾佢嘅一啲嘢咯。佢就繼續啲 carry trade 嘅 deal 咯。咁又或者調翻轉美國開闢另外一個荷包咯。係啊，即係呢個咪即係大家一個一交一換咁樣，就令到美股又做咗幾年餅咯。上年都有幾次拆倉冚冚聲啦，跌到即係好明顯噶嘛。咁今次又會唔會咁咧？今次香港有啲似係咁樣引起啦。咁所以我覺得2026年咧，即係日本其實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關鍵變量咯，即係關鍵少數。係啊，咁就跟住我哋再講下大陸啦。冇錯，大陸你有冇睇過15啊？略望過啦。你覺得佢有啲咩目標咧？我覺得都係延續翻之前嘅嘢啦，即係佢強調內需。咁其實強調內需最主要目的係咩咧？就係你睇翻之前個古仔，就係由2019年開始。咁你美國就聯同埋好多叫西方嘅國家，咁嗰啲係傳統上係同中國做最多外貿嘅地方㗎嘛。咁佢就用呢樣嘢嚟威脅啦。咁啊話唔同你買嘢，唔同你做生意。關稅都係咁咯。係啦，咁你呢樣嘢就一定會令到中國會覺得，哇！我同你做嘅生意成為咗你嘅人質。唔係，我同你做咗咁多生意，原本係公平交易一買一賣啊嘛。大佬，你講到我好似去搶你嘢咁樣，跟住仲要要挾我。係啦，咁由嗰陣時開始，或者再早之前啦，即係一帶一路咯。同埋你睇下咧，如果以我所知咧，以前咧係叫內外雙循環嘅。係冇錯，咁啊係啊，而家直頭係淨係講內需。係啊，冇錯。外面嗰橛都唔講啊。係啦，佢要講高質量發展，講強調復興內需。即係大陸嘅消費其實得50幾%啫嘛，低過美國好多，低30%喎。即係你諗下，咁多錢賺咗嘅 income 攞去消費嘅，得50-60%。咁你再增加10%，你 GDP 就即係冇可能。好犀利㗎啦！咁點解佢要依附外貿？頭先你講咗啦，就係唔好即係唔好嘅依賴人哋咯。但係咧，即係呢度入邊咧，我有啲觀點想講，即係譬如而家人民幣升值啦，7.0即係7.1變咗7.0幾啦，就嚟去破7啦。呢樣嘢咧，其實對大陸嘅企業未必係完全係好事嚟嘅。即係頭先我同你講嗰樣嘢就係話，大陸而家要高質量發展，佢而家仍然都有啲好低質量，即係叫相對低質量嘅商品要出口啦。嗰啲出口全部都係用美金計價，人哋定晒所有嘢產品嘅標準啊、成啊，跟住價錢都係美金計嘅。你人民幣升值去做嗰啲單咧，就等於自己冇晒利潤嘅。咁呢度你可以話咁樣咪倒逼國內嘅產能去升級咯。係嘅，咁但係個過程可能好痛苦咯。即係又好似有個兜去做，又好似之前咁咯。係啦，幾年前。咁但係咧呢個，所以我自己覺得咧，人民幣咧，如果係可以自主控制到嘅話咧，其實佢未必想升值咁多。即係起碼呢一刻佢未必想咁快升值住。係啦，即係佢未必想去升值咁多。而家係因為美元貶值啊嘛，佢降息相對嚟講，咁佢唔想升值，佢咪又降咯。即係又降息，跟住咪又印錢出嚟咯。咁佢可以用咁嘅方法嚟頂住個，即係令個匯率唔好升嚇。咁點解會係咁咧？因為頭先講咗啦。咁另外第二樣就係話，佢要高質量發展，就係要將啲產能去到做一啲高級啲嘅嘢，令到佢嘅產品就算出口嘅時候都可以係有定價權。即係我成日都講話，喂，港股點解成日都俾人話咁鬼難、咁鬼渣？就係因為人哋攞美金嚟定咗你個價啊嘛。係冇錯。係咪？你試下美國用人民幣計價，
你睇下你會唔會掉爆佢啊？如果無限供應人民幣嘅話，係咪先？同埋以前嘅我唔知啱唔啱啦，可能以前嘅港股嘅買家咧，主要都係外資。係啊，係啦，咁你買人就係佢，用嘅貨幣又係佢，係啦，咁樣咁全部都係佢嘅人，係啦，即係咁你咪即係夾硬坐喺中間做人質咯。係冇錯。咁所以你而家呢啲咁嘅拆倉咪會好被動咯。咁但係你要記住，即係拆倉嘅時候咧，個交易量係少咗好多嘅。即係就算係拆倉啦，即係呢幾日跌嘅時候咧，個交易量由3億跌到千幾億嘅，冇3億咁多嘅。咁即係話其實可能係神秘嘅力量冇出現啦，係咪等你跌下先咯？神秘嘅力量見你急住買貨，咪等你買先咯。係啦，係啦，即係如果我知我都唔買住啦。係啦，咁呢個第一樣啦，第一樣就係話國家入邊佢一定係要搞好內需㗎啦。佢點樣搞就係要睇佢，所以我早兩日就話定咗個2026，我過2個禮拜寫篇文咧，就會講2026係點嘅，啲展望係點嘅。咁其中一樣嘢我講咧就係話美國咧就要諗下點樣去做。Radar 呢度嗰樣 beautiful deleveraging，即係美麗漂亮的去槓桿，佢係要做呢樣嘢噶嘛。中國要做嘅嘢咧就係 beautiful leveraging，係即係佢要美麗地上槓桿，佢啲位上得唔好咧，即係咁佢又開始出事。如果你上完槓桿啲錢係去咗炒房地產，咁就今次咁低。即係呢啲嘢係要諗咯嚇。咁但係我都覺得 OK 嘅。但係第二樣嘢咧，我哋要注意就係話。即係點解我一路都覺得中國唔係咁悲觀咧？首先就係個政府好似正常啲啦，對比美國係咪？咁但係你要記住，喂啲人就成日 question 啊，所長，喂所長你又話咁睇好大陸，但係點解股票唔升咧？但我認為中國政府係必須要令到佢嗰個股票市場要升。係咁一方面係刺激消費啦。係第二方面最緊要就係話佢喺15入邊第二個我認為最關鍵就係話佢要做科技創新啊嘛。咁科技創新除咗要人才之外，仲要有咩？資金資金係一方面啦，印出嚟嗰啲人民幣，同埋係要有發達嘅機會啊嘛。冇錯，即係你諗下，即係前車可鑑。你睇下點解 Silicon Valley 咁勁？咁除咗有錢有資金俾佢做之外，咁佢都仲係喺遠方嘅華爾街度有個 market 俾佢 exit 啊嘛。咪同埋佢哋都係用一段好長時間去建立呢個咁嘅叫做文化傳統出嚟。係啊，即係頭先講到話，即係點解我覺得點解中國政府佢絕對可以去燃燒個股市。但係可能如果我係佢，我會擔心就係我叫人快啲買啦咁樣，然後衝入去，即係可能你變咗變咗投機性態。因為佢要做咩咧？佢其實諗係好簡單嘅啫。第一，投機性去唔晒嘅。咁但係佢一定要將佢想做嘅嘢 lay 好個 ground 先，即係話你要做內需，咁你有冇資金足夠擺入去，等啲公司企業去發展內需咧？係咪或者用啲政策去刺激啲人去買嘢咧？呢個第一方面啦。咁你要刺激人買嘢，你可以直接俾錢佢買㗎。咁效果好唔好咧？一般般啦。你一唔俾啲車就即刻跌啦，你啲事咗出嚟啦。係啊，冇錯。咁你又諗下，喂，咁係咪我刺激下個股市？股市叫做相對好啲嘅時候會好啲咧？係。而家有兩個問題就係話，股市就 OK 啦，但係更大個煲嘅房地產咧，啲人係因為呢樣嘢都係唔使錢，因為佢個預期就係唔係幾正面噶嘛。佢突然間有個官出嚟講，突然間啊，唔知點解今日睇富途見到佢話，長遠睇咧，大陸嘅房地產係正面嘅。係。咁你呢句説話講出嚟，好似即係我聽完都有少少格格不入。但係你明白佢咁樣講嘅前提，同埋喺好多地方佢都講過，即係好多唔同嘅官啦，尤其是 SFC 嗰個啦，即係大陸嗰個 SFC 啦，佢講過就係話，佢一定要股票即係叫做繁榮發展啦，類似咁嘅問題啦。核心咪就係要解決呢啲問題，但係最緊要嘅 point 就係話，你二級市場即係股票市場咧，你唔夠發達，或者你唔夠有空間，咁你就冇人會喺第一市場，即係嗰個叫咩 primary market 啊？咪即係好似喺1-2年前，我有陣時同你講過話，哇，阿里巴巴啲咁嘅公司幾十蚊一股。咁邊個仲得閒去走去開公司啊？邊度即係係咯？邊個走去做科研啊？白痴咁樣？喂，即係你除非即係你為咗係嗰啲好有夢想加入國家做咩中科院啊，做院士啊，你除咗嗰批人之外，咁你其他人你根本上係做唔到，賺唔到錢㗎喎。但係個問題係夢想都需要有人埋單啊嘛。即係如果你冇人係咯，冇人埋單。所以你發現一樣嘢就係話，點解到阿張一鳴之後咧，跟住其實係好少創業家出名嘅，譬如得個梁文峰同埋黃興興，即係其他仲有啲啦。
咁但係係好少喎。你對比中國咁大嘅體量嚟講，核心點就係當時嘅所謂嘅美元基金咧，即係因為股市大跌啦，因為啲泡沫爆破啦，所謂咁啊，全部都閂晒嘅，基本上即係死咗一大片啦。咁其實2017年以前嘅即係中國嘅風險投資咧係非常火熱。但係到而家即係叫又好翻啲啦，但係又唔係好得去邊咯。咁所以呢樣嘢就係話佢必須要即係將政策引導啲人翻去做翻啲即係叫創新啊、科技早期嘅嘢啦。跟住引導翻佢嗰個股票市場去到一個適合嘅位置。佢唔可以俾佢又俾翻啲外資，喂，日元拆倉關我蛋字咩？你拆倉你咪拆咯，係咪？但係你唔好因為你拆倉影響我啊嘛。啱唔啱先？即係你同佢即係影響到國家發展噶嘛？當然佢唔係淨係考慮香港啦，但係香港個科技含量係高過 A 股。係冇錯，即係香港股票市場全部都係一啲有代表性嘅公司。係啦，冇錯。係咯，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話我唔可以肯定話中國政府唔一定成功。咁相對地，我對比美國，我係冇咁悲觀㗎。我唔知你係咪啊？我都係咁諗。我反而美國嗰度。我係諗唔通嘅就係，我覺得佢啲公司係好嘅，但係喺公司以外，佢個國家整體咧有好多問題，咁啊令到我會覺得放錢落去，即係嗱，我如果擺錢落去咧，我起碼諗幾年，我唔會諗話咩下一個月啊或者點樣，咁下個月可能冇問題，可能有問題啦，但係我會覺得美國嘅問題咧，時間越長咧係越複雜嘅。唔係，你細心諗下啦，今年美國嘅問題係咪複雜過2019年嗰時？複雜好多，係複雜好多喎，其實又係喎。係啊，即係佢嘅感覺就係一個，如果用身體去講咧，就係患咗好多病嘅人。咁佢依家個肺有問題啦。咁可能你幾年之後個心有問題，但係我又唔代表佢就會死噶嘛。即係你可能會繼續打好多，例如咩嗰 R 乜鬼嘢話mRNA 係 mRNA 個咩疫苗？唔係，即係頭先你講個鮑威爾嗰個咩類 QE 嗰個RMP 係啦，你可能有嗰啲咩 RMP 疫苗啊，咩 ABC 疫苗啊，即係你繼續打落去咁樣，即係撐住佢科技昌明、金融醫療科技昌明，即係繼續撐落去。但係你會認同嘅，最後尾可能會發生問題，但係你唔知幾時。唔係咁，佢其實就算佢發生問題咧，其實佢哋都係要做一個去槓桿化，即係話佢哋做一個收縮啦。即係如果你形而上啲去諗，喺美國總統嘅眼裏邊就係話，佢降息要刺激經濟啦。一方面，第二方面就係股市唔可以跌啦。第三方面就係話，如果呢個過程入邊引申任何危機嘅話，一定要將危機轉嫁俾人啦。呢個我諗佢嘅三大目標啦，係咪先？冇錯。即係所以我自己諗就係話。佢哋會諗將啲嘢轉嫁俾其他國家。而家佢話佢退守美洲啊嘛，咁佢咪可能轉嫁俾其他美洲入邊嘅國家咯。唔係最基本嘅就係可能其他國家冇乜錢㗎啦，但係我都唔得理你，有啲美軍要走啦。唔係咁佢咪持續攞啲貶值嘅嘢同你買咯。即係你要軍備咯。或者係你同佢貿易，你買嘢俾我咪繼續就係收美金咯。咁佢咪變相將啲美金出口咯。但係其他人就開始唔睬佢咯。即係出咗美洲之後，啲人唔睬佢啦。咁唔知係咪可以咁樣做啦？但係我諗佢短期之內，佢要解決任何嘅流動性問題，或者係實體經濟入面問題，都係得一個招就係印錢。減息都佢未必可以再減落，因為減息佢會令到即係你諗下兩邊都好痛，俾人抽條筋。你一減息咧，令到你個債嘅需求減少。冇錯。咁你又要 RMP 又要大啲，咁你兩個中間要平衡啊嘛。你個 RMP 太大。啲人又唔買你嘅，又開始覺得美元嘅信心又被動搖，跟住開始唔買你嘅美債，咁你需求又不足，咁你又要加翻個利息，即係呢兩邊嘅問題，要好小心去平衡啊嘛。即係好難做嘅，人真係好難做。即係鮑威爾更難做。我明啦，即係你落得太多藥，驚毒死佢。你落唔足藥咧，又驚啲藥又唔夠。即係咪所以難就難在呢度咯？咁相對嚟講，我覺得我又唔係話中國嘅問題好輕微。即係佢都有佢嘅問題，即係最起碼佢房地產問題到今日都係未解決喺呢度啦。同埋你要希望啲人嘅財富儲存由磚頭變股市，呢個係一個好漫長嘅教育嘅。但係我會覺得呢一樣嘢相對美國嘅問題嚟講，即係叫做中國問題就係股市去講就係啲人咧欠缺運動，咪叫運動多啲咯，學識多啲咁樣習慣。
但係我覺得美國嗰種又好似一個生病嘅人，越嚟越多問題咁樣咯。咁我就會覺得，咁一個懶惰欠缺運動人嘅機會，即係更加好嘅機會又好啲啦。定係一個身患好多疾病嘅人，就不斷啪藥嘅，會變得更健康嘅機會好啲咧。咁我會打到一個懶去運動嘅人。但係我覺得都可以肯定就係話2016年啦，甚至2026年啦，甚至2027年咧，成個環境應該都係即係都幾複雜。以前就係巴菲特話，你買股票唔使睇宏觀咁多嘢啦。但係而家到咗2026年咧就嚟，我覺得你買股票你係可以唔使理咁多宏觀嘅因素。但係宏觀嘅因素你起碼因為佢喺佢嘅角度嚟講，佢淨係買美國啊嘛。咁美國係全世界最強大嘅國家啊嘛，嗰陣時係冇錯。但係到而家美國都有美國嘅問題，中國有中國嘅問題。咁你當然可以話我跟巴菲特嗰套，我淨係買美國公司，你可以咁樣嘅。咁但係你話譬如我哋喺香港嘅，咁我哋都可以淨係買大陸嘅公司。咁你話邊個好邊個壞咧？即係而家睇，我覺得即係我係傾向於美國嗰邊係悲觀，因為嗰啲問題實在太難解決，而且啲人諗法又即係唔係好一致嘅。你唔同中國大陸就係話，喂，佢要解決證券開戶問題，好簡單嘅啫嘛。係咯。政府呼籲即係話咩？呢個唔知邊個國務院中央唔知咩文件出嚟，根據唔知習近平乜乜精神，而家限令每個18歲以上嘅中國公民都要開一個股票戶口。係。政府送1000蚊俾你，咁做完咯。係咪？即係舉例係咁樣。係咪？即係其實佢哋即係大陸佢有個政府嘅機器服務於佢嘅要嘅政策目標啊嘛。係。咁美國嗰邊嗰個政府機器係真係即係不斷吸血之餘，仲要係千瘡百孔啊。係冇錯，係嘛？呢個先係最大問題。係啊，即係所以咪所以長遠打到喺呢一刻啊。長遠打到，如果你話5至10年之後咧，我都幾肯定中國情況好過美國。係，即係我幾有信心呢樣嘢。即係撇開所有嗰啲咩政治主張乜鬼嘢咧，咁睇兩個國家嘅觀察咧，我覺得中國一定好過美國。但係好多人都係會覺得即係可能比較短視啦，或者係攞好短期嘅表現去比較啦。冇啊，啲人其實冇諗啲咩啫，佢就覺得個股價冇人哋咁好，所以就差咯。係啊，唔需要幫佢哋諗咁多啲深層嘅意義，就係因為佢覺得呢一刻買美股就算跌咗都係賺多過買港股，好似做得好啲。但係可能你問佢咁，你買美股賺幾多錢啊？佢又唔敢，冇聲出嚟又。你咁衰嘅，咁衰嘅。好啦，我哋講到呢度啦。你有咩問題想問我啊？有咩問題想問你啊？冇咧，一時間諗唔到。你問我啦又。我又唔想問啦，下次先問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先。OK，拜拜。